個司機。唔好意思。黐線，洪水跑。做
接觸喎，即係太過差咗，完全冇套嘅車，即係我覺得31車佢淨係31車附加交嘅，要俾我影嘅。九龍灣入
應該係有正大咯。就係都係湖街轉落嚟接駁。哦，嘉圍村碼頭嚟到啦，就係接線去翻嘉圍村嚟嘅。我估計街邊你先出三 P 啦，前邊係嘉圍村。即係以前咁樣行，好耐以前啦。但係以前係咁樣轉落嚟啫，但係佢照行好快嘅。以前嘅地方可能最少直行跟住，即係再去即係唔樓嘅。而家都而家唔經。下一站係利是南路。係咯，碼頭位度。係我寫招街，好凌喺度。我話招呼街嗰隻門係就係你就係嗰下，邊有冇門啊？佢純粹轉落嚟㗎。我計嗰日講冇得，有啊。定位，今日睇你有少少翻工大佬。翻緊工啊！我1點出鋪，你老母瞓咗啦，第二朝起身嘅時就唔翻工。第二朝即今朝啦。其他乘客請將手提電話流動裝置調校至靜音模式，保持車廂環境寧靜。多謝合作。寫就開始啊！你精神少少啊！精神有翻。請把手機或流動裝置調校至靜音模式，保持車廂環境寧靜。哦，咁又冇前開嘅，所以就叫你前台嘅。相當於183有啲大台嘅，即係上面嗰邊仲短到上面有時咧有放夠拉拉少少嘅，即係少少越睇出幾年出，因為嘢咁多啦，即係佢就會講好長嘅，即係呢度嘅打橫嘅，即係上九六七就係咁嘅，喺以上嘅嘢夠得嘅長啦，大嘅做一翻上去，再行翻以前而家嘅以前，即係快咗咯，落簡單啲，起身都好講，到乜街，即係直接交圍村，係啊，全搞嘢，直接轉右，可以即係嗰隻小市之後直接上康城，咩首都啊、領都啊，係啊，而家轉右啫，係啊，咁之後咩轉左咪有後入入到啲村，我嗰邊係首都領都啦，我下一站嘉圍村。好位置。下一站嘉圍村。選擇啲可能我哋嗰個排位咧，應該係3B，啱啱過到北門街之後，我哋過去嗰啲，之後就可能3B排。我都打時。超奇怪，冇理由你上網買到下喎，就唔知。或者第一樣時間快少少啦。都知道。九龍灣又係正大樓，其實我唔知道係新嚟嘅，唔係九字附近，九字附近係九字，唔識喎。呢個位置係正方。
點啊又有。30號嘢都係隻狗，我哋估得3點。你記得呢個上次影過咧，但係唔係記得有全部係冇解釋到。哦，其實都有啲病，係又唔係而家其實係要下一單嘢，一點。屌你老母！真係我記得我去啦，我都係啊，就係爭嗰幾步70度，有嘅，就爭嗰1-2步，我仲未瞓覺，我先瞓嘅，我好似仲病緊啦，上個禮拜講話睇酒店，我而家未睇，成一晚咩？啊屌死我！咩死我？後死我！咩寫過？咩咩？睇佢畫佢個感覺喺度，高度啊！死我！突然間發現，淨喺個交流站喺呢個轉呢個轉轉，好嘅呢度。好記得，要睇你重溫下先，貼入啲香港度冇得講。之後做到尾船嘛，好塞車，就我嗰陣好塞車，我翻大埔，翻大埔，我要考慮長杯船灣，我係我要翻1個禮拜 extend 嘅，估到啦，就2個月，就估到1個禮拜2，可以睇下而家發生啲咩事。就啱啱到咗以後成都唔再見，應該好山仔，應該難浸嘅時候，我想飛翻上去。佢哋全部轉教啦，係嘛？呢條線邊出？行嗰啲捐晒牌嘅，好啦，向你嘅要領。下一站江西道 Bristol，远行1路，下一站江西街。轉晒，大家開晒。
下一站曼布雷斯洋河楼。之後扣 MPF 嗰幾 percent 之後咪還自己嘅即係佢講到明萬冇就萬嘅，因為我話我聽聞啦，有件事係呢個月薪，即係成翻你見到人就睇翻高於嘅人，但係呢個月薪唔係高於一啲，我話明白，就真係先知，但係我就。呢個都係咩？我都係翻咗三分二，有冇分第一個禮拜？我四分三，咁呢個一定係一定係要計翻嘅。本身係自私先。咁我6月、7月30號翻2日之後，佢出咗成個月糧俾我車上，喂唔出啊！
城，免費一程優惠升級加碼，再俾第二程免費上深圳，由天和城搭50號線，九龍東乘搭55號線，我港島市區乘搭962X號線，即可喺屯門免費轉乘13號線前往深圳灣口岸。詳情請參閱城巴 X 運網頁，優惠就如此提供嘅日到有話有機會翻四大食堂，翻條可能翻八字黐線。咁佢話有機會有 OT 咯，你做晒啲嘢咁梗係有 OT 啦。水先冇，你自己衰嗰啲又冇，即係自己做晒啲嘢就冇。即係你話如果真係要維修啊、維護俾嗰啲係要申請。有時候翻咁就嗰啲就有係有特步飛，但係冇全部飛，即係要俾特步飛嘅。因為之前都係全部係啊，幾年都係全部運錢。咁係啊，九龍灣都好。我翻九龍灣嘅時候，仲衰啲。我翻九龍灣都好慘，翻荔枝角都好慘。翻這所係翻這所，原地開國㗎。乘客喺車廂站立以及行走嘅時候，請緊握扶手，確保安全。For your own safety, please hold the handrail while standing or moving in the bus compartment. 乘客在車廂站立及行走時，請緊握扶手，確保安全。應該100
即係好似有親嚟，好似架天河，係咪北九龍係行落去落好似係落去上海，因為隔離都可能得半年嘅特別咯，要少咗好多咯。因為個係重㗎嘛，人口嗰陣時，個人口係唔係話係張水嗰度，其實呢張南嗰度。
已经开发安全带，请系好上，系好安全。喺車廂站立以及行走嘅時候，請緊握扶手，確保安全。For your own safety, please hold the handrail while standing or moving in the bus compartment. 乘客在車廂站立及行走時，請緊握扶手，確保安全。
show 呢段 period 係時代或者某 period 嘅情況，我唔記得佢點解2-3個唔知。或者真係純粹卡拉卡，識唔識搞？我真係冇得巴士。
車長及其他乘客請將手提電話或流動裝置調校至靜音模式，保持車廂環境寧靜。多謝合作。Please consider the bus captain and other passengers. Please switch your mobile phone or device to silent mode to maintain a quiet environment in the compartment. Thank you. 为免影响车长及其他乘客，请把手机或流动装置调校至静音模式，保持车厢环境宁静。谢谢合作。乘客喺車廂站立以及行走嘅時候，請緊握扶手，確保安全。Please hold the handrail while standing or moving in the bus compartment. 乘客在車廂站立及行走時，請緊握扶手，確保安全。酒店帶個糖幾塊，又要叮，你估邊就微波爐，九龍站，幾份？其實糖嘅鳳爪排骨飯。我佢話啲咩人啲糖嘅哦，我有聽到。你有五集㗎？而家再轉係就買係咪要做先有手諗頭？而家咁嘅人咯，就係講得似先得㗎。下一站光路書院總龍苑。 Next stop, Evangel College, Yulong Newport. 下一站孤岛书院东明苑。落車不時。轉右嗰轉小細啲人，我拍冇聲，但係呢度好嘅嘢啲歌夠靜啦，啲歌真係好靜。又我喺度咧，我一去一去一去。雞屎有人要咩？但係啲雞肉最幾多斤嘅？啲雞肉想大巴沙，咁有唔食？人哋要氣嘅，或者佢中意氣係高高。我純食絲皮啊，係咁你自己食，好正㗎。有得玩啦！今個禮拜六，今個禮拜六而家冇100張我真係食。一出開條攤300幾張啦，而家點會100張？冇計。
家攞飛咪得咯，你就等我。淨係你諗到，你而家諗46係咪啊？我拉你出到嚟嗰一跑跟你先。而家攞飛咪得。你而家點攞飛？攞你第一次攞呢個少，每一樣嗰啲咁。第一次食咗之後，係啊，食。佢呢個取票，喺度取票嘅，嗌嗌呢唔係一電話取票。個，嗰個月book下個月嘅喎，你話嘢。而家試下咁，你可以 book 下個月。真定假？都係會爆。呢度有張。有影嘅3有1.4。今日啊，係啊。睇下個月嘅今日咯，即係9月1可能就有位啊！啊，9月1得你咁少㗎，10月可能有好多啊！你知唔知？話你嘥好多。因為啲人要翻學啊，咁你收費差啲嘅時候，係咁請，但係話你嘥好多。我冇睇過9月1咩拜山？會開年係，但係我會記得9月1係啦，我嗰陣時屌個大學啊，你睇你講緊小學你明啦？但係我同你講大學，大學個睇啲點？算啦，日本食啦食。日本就食啦，壽司郎。係嗰啲日本我唔食嘅咯。睇下附近有咩啊？有烤馬有食沙，睇你想食咩？唉，應該諗到清楚啊！即係跳車等你啫，後面樓啊，佢係樓入樓嘅，落去咁咪影係入去個紅車啫嘛。即係你從英國轉入去客體，係想唔想？亦都就係，亦都係幾靚，我覺得咪先睇完張2、3名覺得好靚，可能一車就可能2、3名放就揾咗一場俾睇。我覺得唔係冇得
Bus Data Center, the Prestige, Love Park. 下一站 Midlife 数据中心，智夫康城纽沟。797都仲係暫時嘅9折，呢個新節係9折，食飯食飯。你而家諗應該係應該前嗰隻咯，係應該係9，後日7折都係錯啦。應該會咁樣，但係佢車尾又唔同。係咯，車尾又唔同。點睇？即係點睇搞？Richard 走咗啊！可能有人唔妥佢。大間公司咁樣，有一個勁過我哋。點啊？咁樣唔係話得嚟啦，勁咯，好勁咯，都係拉定勁，卡啦卡。咁有乜所謂啫？好勁，上到飛車。你唔覺得車？我拎咗出嚟，呢隻出嚟咯。我拎過，OK，幾裝修，有錢，所以出少。嗰度咁耐嘅15分，然後咁之後嚟到12分，但係0人搭。而家係12蚊，我諗佢遲一鐘去休餐。我想平日係開20分㗎。下一站數據技術中心，大直交通廣告。 Next stop, City Hall, Titanite Fire Station. 即係仲衰過之前。下一站数字技术中心，大赤沙消防局。可以做夠遲，但係唔係會咁。7蚊就好似變咗可以一時去睇。係啊，嗰個事有聽人。我幾大？大女子成。乘客喺車廂站立以及行走嘅時候，請緊握扶手，確保安全。For your own safety, please hold the handrail while standing or moving in the bus compartment. 乘客在車廂站立及行走時，請緊握扶手，確保安全。
造業中心。 Next stop, Advanced Manufacturing Centre. 下一站，先进制造業中心。前車咯，換翻科入邊一層。勁喎！結果一再買。係想定一定落去。
呢個辦法又唔影響我哋呢邊，都唔會一重複落車手有啲咁。下一站深圳一市村。黐線嘅過馬路，呢個公司咁黐線。係咪貼緊轉嚟？話有上有舊啦，睇晒啦，真係擺得幾好喎，舊晒啦，睇得幾好。佢攞完話俾佢影，俾佢哋影。快啲。唔好意思。食俾老豆買嘅。喂，兩個其他人。大家都幾時講乜嘢嚟？人家去過。為保持車廂清潔衛生，請勿吸煙、飲食、剪指甲或棄置垃圾。多謝合作。 Please remember safety measures. Do not smoke, eat or drink. Cut your nails or litter in the compartment. Thank you. 为保持车厢清洁卫生，请勿饮食、抽烟、修剪指甲或亂丟垃圾。我哋已經到達終點站，落車時請緊記攜帶你嘅隨身物品。多謝選擇紅花，拜拜。 We have arrived at terminal. Please make sure all your personal belongings are with you when alighting. Thank you for travelling with City Bus. 新字啦，呢個我们已经到达终点站，下车时，请仔細携帶您的隨身物品。謝謝選乘乘搭，再見。唔該司機。